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歡迎睇下頻道。咁喺我未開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訂閱咗我 channel 先。如果覺得啲片係好嘅，大家俾個 like 啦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元朗站嘅 YOHO Hub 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我上次條片咧，都有講過即將會有現樓開放啦。今日就帶大家睇一啲現樓啦。咁有啲有家私裝修嘅，有啲咧就清水樓嘅。咁暫時嚟講咧，開放咗4個單位。咁大家望一望究竟係點咧？一房暫時未有得睇啊。咁如果大家想揾入房嘅話咧，大家就要留意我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私單位2房，有裝修，大家見到有裝修啦。開放式廚房，不過咧，我覺得最緊要睇個景觀。呢個就望翻村屋嗰邊咯。上次我哋喺下底都睇過啦。我睇下啲房啦。呢度一間細房嚟啊，不過改咗嘅一間，佢改咗變咗2房半咯。望翻個泳池啊，大家睇到。就係主人房。60。跟住睇個 B 單位，呢個就我哋望一望先。開放式廚房，景觀就靚啦，望晒成個深圳。主人房，第2間房，第3間房，浴室。嘅 A 單位呢個4房雙套大宅啊，好靚嘅呢個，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客廳，跟住有個緊廚，有工人房咯。都有洗衣機啦，嗱呢度呢啲櫃咧都好大，跟住呢個就瞓嘅地方啦，工人房。有工作平台，睇啲房間先。呢度係有一間嘅，呢個第一個套房。浴室。浴室。哦，呢度。呢個第2間房，第3間房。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套房啦，呢個就。4房雙房。
咁跟住我哋睇下依單位清水嘅，咁啊開放式廚房，大家見到咧係有啲分開喎。大家見到儲物，咁呢邊就洗衣機就係呢個方向啦。咁啊廚房就比較特別啲，呢邊就蒸爐就喺呢邊。咁其實門口咧就應該有個雪櫃嘅。呢個就係雪櫃啦，所以呢個廚房嘅間隔咧真係比較特別啲。呢個就似天曬天嘅 design。咁呢個露台門咧就係拉門嚟，就同而家我哋新款嗰啲有啲唔同啦。冇啊！咁呢間主人房繼續大啦，但係景觀就冇乜啦。咁你可以偏就可以望到個泳池景。咁跟住呢間就有另外一間房。咁呢個位就浴室。咁而我後邊呢個位置咧，有啲兩房同埋一房咧，暫時未有開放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暫時係唔買住啊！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家想揾暫訂嘅話咧，咁必須要留意今次嘅第5座啦，U Hub。咁今日咧就同你傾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呢個單位嘅咧，歡迎預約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